Hello，大家好，我毛毛。我哋而家喺佛山市嘅公正路，又到咗1年1度寫揮春時間啦。咁我哋過嚟呢度寫一下揮春嘅，仲會帶大家逛一下附近嘅周邊食肆。咁我哋 Let's go。我每年指定嘅咧就係揾前面呢位豬伯嚟寫字㗎啦，87歲高齡，咁人哋寫咗幾十年字㗎啦。咁成街其實都係寫字嘅有多間。你睇豬伯已經備受歡迎，好多人採訪過去㗎啦。呢邊拍好靚啊！哦，個教佢拍啦，呢個哦，夾呢個頭叫晒邊個咧？一哦，陣就搞掂喺呢度。哦，即係佢即刻影完就俾咗上你嗰種。係啊，哦，掛住喎好有心思啊佢。平時喺翻入邊嗰度擺啊，嗬。係啊，門口呢度位嘛，啊，係咯，諗住寫到幾號啊？年幾多？年卅晚朝頭，寫到年30晚朝早添啊，好勁啊！全勤獎啊！哇！講緊啊，最賣好多，啊退完你就邊個嚟邊個嚟？有啲人借咗咧，俾咗錢，啊，呢個錢咧走咗啦！翻屋企。哎呀，唔記得咗攞手字啊！年年都有啲咁嘅客㗎，啊真係過癮啊佢哋。千幾蚊啊！哦，千幾蚊，佢自己準備埋紙過嚟俾你寫㗎。鴨呢都有。哦，哦，哇勁啊！真係都話啦，過嚟揾你寫福字接下福啊，啲生意做越紅火啊就。招雲開呢種嘢咧，啊呢樣嘢最正啦。係啊，咁正啊，有特別版添，今年最靈驗嘅福招運開呢個版啦。好多佢又係寫咗喎。係啊，佢又寫好，全部寫呢個。哇！寫完之後開7、8間鋪啊，好似諗得過喎。好，恭喜你身體健康啊！好同我靚仔。唔單止手字好啊，咁寫咁多年字咧，梗係有咁翻上下嘅呢個文化底蘊啦，所以好多文字上嘅問題咧，都可以同阿豬伯請教一下嘅。始終黑字咧係有韻味好多嘅，可惜黑字就歌嘅時間比較耐一啲，大部分時間只係選擇翻個金字啦。係就呢度聽動啊！咁啊，寫字嘅人咧就鍛鍊心性咧，我哋睇人寫字嘅人咧就鍛鍊耐性。不過其實都好快手嘅啫。打電話嗌你寫嘅。我啫。等佢講下先。攞咗啲手指嶺啲係唔同啲你哋邊度嚟嘅嘅，廣州嗰邊㗎。哇，豬伯，廣州嚟到度喎，係啊，人哋豬伯以前寫到去廣州㗎，寫到廣州㗎，石圍塘。我石惠堂啊，係，佢以前喺嗰度。温柔嗰啲，福字一個5福臨門，橫批。哇，打佢都好多年都未試過咁繁盛啦，真係。係。啲人先寫車啊，寫車，我往年都興嘅，超級多多。主要係今年係多人咗好多嚟。家人都要服啊服。呢個叫做鬧市求錢。鬧市求全啊！過兩日暖翻就冇咁搞慣啦，呢兩日好凍。買咁咯。見到今日好彩冇風，有風就陰公啦。冇落雨就算遠啦。上年嚟嗰時，我都覺得冇雨係最好，啊有風都冇所謂。喺動地發嘅手控唔晒陰公。豬伯，呢個拆咗。驚話揾唔到地址啦，就可以抹第日豬伯嘅電話啦，13690115088。咁啊，差唔多年年都呢個位置到嘅。基本上就呢條街嘅呢個第一檔嘅位置啦。咁啊，呢邊其實係一條普通嘅街道嚟嘅啫，過年嗰陣時先至咁喜慶嘅啫。但係豬伯咧，往時咧係平時都喺度寫字嘅，所以唔單止過嚟咧揾佢寫字嘅，結婚啊、入伙啊都可以過嚟揾佢寫嘅。咁啊，呢度咧就大概開到下晝5點到啦，因為最近比較天凍啦，所以寫字話晒一個唔適合戴手套嘅運動啦。咁啊，凍手凍腳就冇寫得咁優秀嘅。咁啊，除咗寫字之外咧，仲會有幾間鋪頭咧做埋咗呢啲新出成品出嚟㗎啦。咁啊，呢間我覺得一般嘅啫，有一間好食啲嘅。咁啊，睇到啦，而家好多新興嘅字嘅，咩畫龍雕鳳咩都有嘅，寫得好口語化嘅亦都有。咁啊，好多人咧係過嚟唔一定寫字嘅，可能為咗打卡拍照啊。但係我覺得你哋打卡拍照完之後咧，亦都可以靜下個心來欣賞人哋手字嘅。咁啊，純粹去鑑別一下，究竟邊個會更加靚？邊啲係真係寫字嘅？邊啲係純粹為咗收錢嘅？係啊，都話一手字咧，字如其人啊，睇得出佢嘅品性啊，睇得出佢耐性嘅嚇。
唔係以前舊陣時，佢哋咧可能讀嘅書唔夠多，但係佢哋都會有一手好字嘅喎。反而而家咧，啲人好難耐下性子嚟慢慢練一手好字嘅。所以咧，得閒係逛下呢度公正路呢條街咧，咁幾過癮㗎。而且佢哋寫嘅咧唔單止係字啊嚇，有時仲會有啲文學書包嘅拋出嚟，等你學到咗新嘅嘢㗎。縱觀條街啊，最老係阿豬伯㗎啦。而且佢開頭咧開喺公正路嗰邊咧，屬於比較小眾嘅檔口啦，因為大部分都係喺筷子路呢度嘅，好有功夫架勢喎。呢個都可以啊，呢都唔錯。呢就蒼勁好啲一啲咯。後邊仲有啲類似草書咁樣嘅樣板喺度嘅，嗰啲字體又比較蒼勁啲嘅。寫翻對揮春係咪好有過年氣氛咧？即刻乜而家唔單止可以寫揮春嘅喎，仲會有啲人興寫喺部車度啊，寫喺部電雞度嘅，真係好與時並進嘅一個項目啦。不過都係老爺子們出嚟嘅效果會更加優秀，都白髮蒼蒼啦。有位師傅都唔年輕㗎啦。係有啲人中意寫大字，有啲人又會習慣寫細字嘅，咁啊各種字樣都可以喺度揀。咁啊而家好新興㗎啦，呢啲將幾個字打埋一隻對寫嘅，咩日進斗金啊嗰啲，仲有啲好可愛嘅，哈哈哈哈！會更加多嘅係遊客打卡咯，呢種就。但我哋本地人咧更加會多選擇喺呢邊比較實際咁樣，即係寫翻你幅字翻去黐門口嘅。咁啊，今年好似話政府開始重視，所以呢條街咧成日話要拆，但係中意搭翻個棚啦，同埋俾啲人喺近樓邊呢邊寫字咯。咁啊，唔單止齋寫字嘅，都可以寫喺文具上面啊、傘上面啊、遮上面嘅，仲有細路仔教寫字。不過呢個亦都係一個打卡項目嚟嘅。而家啲小學生好多都有呢個任務需求嚇，就要入嚟拍埋片嚟完成功課嚟嘅。呢個係搞得好仔細嘅。大吉大利嗎？咦，唔係喎，真係大鳩把女啊！出唔出得鏡嘅呢個字？即係現代細路仔咩都俾你諗得出啊嚇！大鳩把錢啦係嘛？大鳩把錢啫，金色嘅大鳩把錢，各種日進斗金全都齊啊！幾錢喎？幾錢啊？50。睇下我哋心目中嘅理想好字，佢呢個寫得特別實淨㗎喎！哇！而家連對面都係咯喎，幾年嚟對面都仲係好冷清嘅，好正常嘅賣餃子嘅啫。咁犀利啊！高拎都嚟寫字啊！互動3小時喎，寫3個鐘唔交關啊！咁咪開部靚車過嚟嘅，肯定我諗住寫車啦，係咪啊？哇！仲有好多龍仔添啊！啲龍仔係你寫㗎？唔交關嘅？你嘅創作啊？你學咗幾年字啦？幾年啊？6年。你今年幾大啊？6年級。你今年6年級，好犀利喎！咁你即係一入小學就開始寫字？哇！犀利！嗱，呢啲寫咗車㗎啦，有啲人就中意寫車，咁啊寫住落去咧，你其實唔只要唔刮佢咧，落雨啊、淋下水嗰啲咧係冇問題嘅。學成出師未啊？唔單止係呢度會有啦，就算一般繁花間咧都會有呢啲咁嘅字可以買嘅，但係選擇咧就冇呢度咁多。因為我哋寫字咧唔係為咗寫而過嚟嘅，係真係揾一手靚字先買低嘅。係咪唔單止後生仔中意打卡啦，只要景靚咧，都會有一種影相嘅衝動㗎。咁啊咁多種字體，你又覺得邊款係最靚仔？咦，又有得買煙花啊！正，買少見少嘅啦。過年嗰時人哋唔出攤嘅咧，唔單止有得買手字咯，連你過年要用嘅喜慶產物都齊了。隔離係寫咗一屋嘅添啦喎，好齊整啊係。佢有好多個福字啊，唔同版本嘅福字啊有。好似師母佛山嗰種感覺嚇，果然係醒神啊嚇，非常之醒神。從業36載啊！咁筷子路咧，其實曾經係寫咧係快手個快啊嚇，寓意係早生貴子嘅。咁啊加埋附近嘅蓮花路啊，咁樣兜一圈咧係本地人婚慶嫁娶嗰陣時嘅必備項目啊。咁啊好多時嗰啲迎親車隊咧都會喺度兜一圈㗎，加埋祖廟啊、永安啊、錦華路啊、升平路、福祿路咁樣嘅。唔行回頭路咁樣兜一圈，咁呢條做揮春街咧係民國時期開始做㗎啦，所以真係一條百年老街啦都。買
嗰啲蛋散啦、咩剩啦 OK 嘅就係呢一間啦。因為佢唔係平時都做呢啲嘅，佢係過年嗰時買得比較多呢種貨咯。但係佢出品都可以嘅，最緊要順路啊嘛！呢頭寫完字或者等緊啲字乾嗰陣時咧，就可以過嚟買翻盒蛋散啦、咩剩嚟當下零嘴食下一下啦。乾晒嗰朵花果。雖然咧佢就唔夠我哋廣州嗰間好食，但都可以嘅。呢度雅園餐廳種類好多嘅，全部都斷稱嘅，你買多又得，買少又得嘅。嗱，佢啲蛋散全部都新鮮，今日整完出嚟嘅。咁其實一般咧，屋企有長輩咧，佢哋手指 OK 咧，我哋係會選擇家庭比較有 feel 咁樣誒寫手字嘅。不過因為近年長輩不在了，所以寫字嘅帶頭人同埋門面啊已經不在，咁我哋就只可以揾現成㗎啦，使少少錢換大家把錢翻嚟。咁至於嚟呢度咧，其實有地鐵，亦都有公交站㗎喎。雖然睇落去咧，呢邊就老街老巷咁嘅樣啦，其實佢行過去祖廟站咧都唔係好遠嘅咋。最緊要天氣好，你就可以好好地咁行過嚟啦。上年可能啱解放啦，大家未有咁積極熱情啦。今年啊，大家做好晒準備啊，所以呢條街道真係幾十年都未試過咁繁榮啦。即係往時係繁榮嘅，真係唔到呢個程度咯。嗱，墨字嘅話咧係講得比較慢一啲嘅嚇，如果真係寫墨字嘅心理準備啦。扭把手字真係可以嘅啫，都出品非常之穩定啊！哇，睇個氣字幾英氣，呢個可以，不過佢就唔屬於圓形嗰種字體咯，中意威武一啲嘅就啱佢啦。哇，龍字靚啊，正啊，龍年好啱。扭把寫咗幾多年字啦？寫咗幾廿年啊，怪唔知咁好功底啦。係啊，呢個其他啲都我睇過好多檔都唔得。嗰啲都係後生仔湊熱鬧嘅啫。開檔寫揮春真係好失禮。你睇，我認為冇幾多檔嘅啫。有噱頭咧還噱頭，實力冇咧係唔長久嘅。好啦，我哋去靚翻嗰隻驚世靚字啦。哇！呢個龍年大吉都可以啊，係咪好威猛咩？瞬間覺得成年都順啦。退休提前？係啊，提前退休啊！哦，提前退休，好字，太高水平啦。好，身體健康，生意興隆。好啦，咁我就終於寫完晒字啦。呢個福伯指導嘅要滾開，話上年嗰人寫咗之後開咗6、7間鋪㗎。咁我哋而家寫完字出發去食飯咯。咁啊寫完字之後咧，最就腳嘅酒家咧就係呢間天海酒家啦。幾十年嘅老字號啊，話自己創始於1913年㗎。你睇座樓知啊，其實成條街咧都開頭我以為要危房要拆㗎啦，但係就咁樣拆咗7、8年都冇拆過㗎。最近仲要包起咗咁嘅樣，話諗住發展下旅遊業喎，唔知係咪真係嘅咧？係我都好啊，話晒條咁有特色嘅街長盛落去，而且商業味道冇咁重啊嘛。大部分都係啲退休伯伯出嚟自己寫一下字嘅。嗱，你睇嗰邊就有個當鋪，呢個街道真係好舊㗎啦。睇先，已經老到可以寫碑㗎啦。1913年啦開業啊，倚南樓嗰啲座原來叫做木樓4層嘅。咁後期先改咗做天海咋嚇，919年嗰時改咗做盛譽樓，1937年嗰時改咗做天海茶樓，就咁啊72年拆咗，74年又開翻，嗰時叫佛山飯店嘅，又係餘字嘅喎。睇嚟唔單止係廣州，中意起餘字嘅樓啊嚇，呢邊都會有餘字嘅樓嘅喎。嗰年代係因咩咁盛行呢個餘字輩啊嗱？呢間嘢咧老字號話老字號啊，但係真係非常之抵食啊嚇！聞名我哋廣州嘅抵食茶樓之一嘅，我 friend 佢話咧，呢個茶樓物價咧係30年前嘅廣州 level 啦。你睇先嗱，19個半，星期一到星期七唔同菜式大把揀啦，仲有好多套餐啊咩剩啊，係非常之抵食咧。而家到咗下晝開市時間啦，入去食個飯啱唔啱好？呢間酒家有咩缺點啊？就係因為佢係可吸煙嘅嚇。而且係冇區分呢個吸煙區同埋非吸煙區嘅，咁你首先要確定自己接受到呢個環境啦。咁喺營業時間咧，早上嘅6點鐘到下晝2點半，之後就5點半開到夜晚9點鐘嘅。早餐有10蚊均一嘅茶點啦，1到7咧都有唔同嘅特價菜式嘅。今日係星期5，哇！炒鴨片睇嚟唔錯喎，試翻下先。衝！有自己嘅海鮮池嘅，睇到游水魚好生猛啦。對喎，老式嘅酒家梗係唔少得嘅行樓梯啦，呢度冇電梯嘅。嗱，嗰啲座位係咁樣嘅，
有分高少少嘅同埋中間少少，不過其實都冇所謂。咁啊，而家係未到5點半嘅，就已經坐咗好多食客㗎啦。不過5點半之後咧，先至可以落單。我哋坐緊呢度咧，茶位咧係2個半一位嘅。咁啊，入邊咧係大枱為主，邊邊咧就細枱為主。主要咧，佢呢度係唔區分吸煙區嘅，所以係全場都可以食煙。介意嘅話就認真要諗一諗啦，呢個環境問題。咁而家2024年咧話係佢110週年慶喎。我食過好食㗎嚇，先推俾大家。嗱，呢個鉗魚啦，18蚊嘅啫，真係非常之平啊嚇。咁啊，據聞今日咧燒鴨特價喎，陣間同佢確認一下先。係講我點翻隻燒鴨嚟嘆一嘆啦。咁啊，同埋呢個啦麗江卷，哇！唔單止平啊，仲真係非常之有特色嘅一款菜式啊嚇。總體嚟講唔係好平咧，佢啲菜仲有嘅唔止啊，平得嚟仲要好多菜品啊嚇。咁啊，上至張煲，下至炒咗做炆煲啊，各式選擇都有㗎啦。咁啊，睇到邊個試邊個就係啦，反正20零30蚊大把選擇啊，仲有得買代金券喎，代金券仲話可以同間店咧呢啲優惠咧係通用嘅，唉真係冇辦法講嘅平啊！唔怪得佢咁受歡迎㗎，確定想嚟又唔想等咁耐位喎，可以選擇訂台嘅。如果唔係你就最好一開門咧就過嚟啦，因為慢慢就好快冇位㗎啦。嗱，呢啲就佢嘅最出名嗰幾款菜式啦。嗱，就係呢個係柱侯雞啦、5柳菊花魚啦、脆皮麗江卷啦、天海粉煲啊，不過屬於比較貴嘅，特別啊柱侯雞食過還可以啦。咁我反而中意阿麗江卷多啲。咁啊，夠5點半先開始做嘢啫，5點半之前你飲水咧都要自己自行喐手嘅嚇。一個燒鴨咯，啊，一個麗江卷，一個魚香茄子煲。哦，係喎，仲有個鉗魚啊！啊，咦，第一輪落單嘅係唔同啲嚇，即刻上咗嚟啦！我隻19個半嘅烤鴨，乜俾嘅係下裝，但係19個半啫喎，都算係咁話啦。咁我哋可以測試埋個味道先。啊，有好明顯嘅皮下脂肪，皮咧睇上去唔屬於話好脆嘅，到唔到位咧，食咗個味先知啦。乜味道都尚算可以嘅，皮係有少少脆嘅。乜主要嘅問題咧係呢份係凍嘅嚇，呢份烤鴨真係好冰冰涼透心涼嗰種嚟嘅。乜食落去咧，我呢嚿嚟講咧個皮咧就唔算話好厚，所以咧尚算係 OK 嘅程度嘅。咁啊，呢啲瘦少少嘅部位應該就會體感好一啲啦。肥一啲嘅部位佢可能就會覺得凍之餘咧油膩感會比較重。但係只需要19個半啦。咁啊，睇嚟係好秉承住呢個1分錢1分貨嘅出品嘅，但係佢都會有性價比高嘅時候嘅。咁啊，2號登場嘅咧係麗江卷，咁啊外邊炸得非常之酥脆嘅，入邊包咗啲芋頭，芋頭入邊咧仲有啲肉咁樣嘅，配咗個椒鹽啦，同埋有個茄汁可以俾你點。咁啊脆脆入邊咧就包一份腐皮嘅，入邊先至係芋頭。咁啊芋頭咧就非常之腍噶啦，溶嚟嘅。咁成份嘢係暖嘅，所以食起身體感好好，一如既往好脆啊！咁啊呢份麗江卷咁大份量咧，先至需要25蚊嘅啫。咁啊第3號選手到咗啦，鹹魚茄子煲啊，價值20蚊嘅，份量都 OK。咁啊下飯神器，將我呢個食肉手咧最開飯啦，點咗個白飯，咁啊有少少鹹魚啦，同埋有肉粒啊，配咗少少葱嘅茄子切條煲上，咁啊好普通嘅家常菜做法啦，開餐咯，咁啊新鮮滾熱辣上嚟嘅。OK 嘅唔生，咁樣用嘅咧係呢種紫茄子，咁啊切得唔算話好大塊，好好入口嘅，味道都算適中，食起身係確實一份下飯神器。乜食落其實份魚香茄子煲有少少唔夠腍咯，有1-2條仲硬身少少啦。咁啊真係平有平食，貴有貴食嘅啫，但係都 OK 嘅，主打一個性價比高。嗱，壓軸好戲18蚊嘅豉汁蒸鉗魚，份量巨大啊，真係好抵食嘅呢款菜就，我次次嚟都會點佢嘅。咁啊魚咧亦都比較靚仔，選材唔細㗎，好大條下㗎。我哋食啦，新鮮滾熱辣咁上嚟啊！佢上面灑有少少葱花嘅，咪劈劈腥味，不過總體唔腥嘅。咁啊，份鉗魚熟得啱啱好，完全唔會有泥味嘅，浸皮都唔會話太厚，呢啲肉地咧啱啱好啦，食起身係非常之下飯。呢個性價比真係比天高嘅就快，18蚊啫喎呢份鉗魚。咁啊有呢個價格咧，梗係唔可以奢求人哋話幾咁犀利啦嚇。但係鉗魚咧同埋麗江卷都算呢度 OK 嘅出品嚟㗎啦。嚟，我跟你埋個單先。係使滿50蚊咧，就可以用一張代金券㗎啦。幾多？哦，而家一餐咧只可以用1張嘅啫，咁啊減得2個半係2個半啦。係啊係。
好啦，等住埋單。今餐咧就一共係食咗94個半嘅。咁啊，白飯呢度咧係3蚊碗。咁啊，一台一張代金券47個半袋50蚊嘅，美團或者係點評上面都有得賣。仲有其他套餐咧都喺上邊度買嘅。咁我就食飽飽走人啦，非常之滿座嘅情況啊！全部都係本地人嚟㗎，真係老街坊先過嚟食啊！咁我哋食完走人啦，逛一逛最近嘅地鐵站，真係飽到扶牆啊！計緊呢個94個半食得我，咁啊就拎走咗啊麗江卷嘅。咁啊呢餐最出色嘅咧，亦都係麗江卷同埋個鉗魚嘅。咁我開頭以為咧燒鴨係作為特價菜啊，比較一般般啦。後期發覺因為我點單太早啊，所以我份燒鴨咧係凍嘅。人哋隔離台嗰份咧就熱辣辣，哇賣相好正嘅喎，因為19個半相當之值喎。睇嚟都講手神嘅嚇。嗱啲鉗魚啊好新鮮啊，真係有魚喺度㗎。咁啊天海酒家行出嚟咧就去翻筷子路啦。人流退去嘅筷子路咧，但係揮春依然在嘅，所以有別一番嘅風情味。啊！夜晚都仲有啲堅持喺度先啱收鋪嘅啫喎。咁呢個最近嘅地鐵站咧係廣佛線嘅祖廟站，預計咧行10零20分鐘到㗎啦。咁啊，仲會經過嶺南新天地啊，附近好多嘢玩嘅。而且我之前有支視頻咧，係咪食嗰啲掃街夜市嘅？嗰個夜市咧都喺佛山同廣州嘅交界邊緣嘅。咁如果話唔想食天海嘅話咧，又可以過去掃街夜市度體驗下嘅喎，幾方便啊！咁啱先我哋豬八嗰度寫字咧就8蚊粒字嘅，而後期咧咪有個咩大鳩話錢嘅，哇嗰個天價喎，收咗50蚊啊！唉，所以寫字呢家嘢真係風臉遊人啊！咁啊而家轉咗入嚟嘅咧係蓮花路，咁啊呢邊唔會話即係老街區咧燈光好差嘅，都算燈光火猛嘅，行起身好安全嘅，你放心啦。其實真係離祖廟好近嘅咋，冇你想象中遠㗎。咁啊轉翻咗出嚟咧，對面呢度咧就有間教堂啦。好啦，睇下熟悉嘅畫風啦，前面就係嶺南新天地啦，嶺南坊，唉。咁啊呢佈置定期更新嘅，保證你每次過嚟都唔同 feel。不過係繁華都市啊，就多好多人啦，忙好多。好啦，我哋一共行咗10分鐘就已經行到咗嚟呢度啦。咁無論廣州定佛山咧，都係比較多電瓶車嘅，所以咧就要注意一下啦。咁啊，祖廟呢度係後期全部重新規劃起㗎嘛，所以呢條路咧就好闊落嘅，行起身好舒服，鋪頭好多，特別係多食肆啊，度度都有得俾你坐低嘅。但係人哋佛山呢邊比較好啊，雖然係後期新起嘅嚇，但係仲有得鋪翻麻石路，唔似得我哋嗰啲啊嚇，你上下九都放冇幾多塊㗎。過嚟感受一下。我哋穿過呢邊市集，前面咧就係祖廟嘅範圍啦。咁啊，鄰近呢個祖廟範圍啦，隔離咧佢永久性有條食街喺度嘅，非常之多嘢食啊！不食肆多還多啊嚇，出品如何也就是嗰種市集嘅程度啦，別抱特別大嘅期待啊嚇件嘢。咁啊，據我所知咧，最堅嘅咧就係前面呢間陳士曼公園啦。好啦，已經完全到咗呢個交通樞紐嘅位置啦，呢個巴士啊、地鐵啊，全都有。咁我哋呢度左轉啦，直行前面咧就祖廟地鐵站嘅入口啦。咁啊，祖廟站叫得祖廟咧，因為佢隔離就係祖廟嚟㗎啦。得個祖廟咧就係需要收費嘅。咁下次有機會再帶大家入去逛一逛啦。咁花生之後，祖廟其實好光猛嘅，好靚仔啊！上面仲有棵姻緣樹添，掛滿晒啲許願牌㗎。咁啊，呢邊 C 位咧就繁榮好多啦，繁華到同我哋上下九差唔多 level 㗎啦。嗱，我哋就好快咁樣行到咗祖廟地鐵站啦。穿過咗祖廟之後咧，就祖廟地鐵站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嘅視頻就到此為止。中意我視頻嘅話，記得關注我頻道喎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朋友仔。下週見，拜拜。